Hello，今日想講多一集 Bold Statement 咋。話說第一集呢，好耐之前做過一集呢，代表人物係 Donald Trump。Bold Statement 豪言壯語呢，要揾代表人物真係唔容易噶。有冇人好似 Donald Trump 講嘢咁 big mouth 呢？今日揾到一個啦，羅蘭。羅蘭係邊個呢？我其實唔認識羅蘭，我認識嘅羅蘭呢，只有兩個，一個叫羅蘭姐。第二個叫羅蘭巴特，法國哲學家，但係呢個呢點睇都唔似羅蘭姐。羅蘭巴特係咩樣呢？都見過黑白照啊，應該冇彩色照嘅，係咪啊？咁呢個就係我認識嘅第三個羅蘭，佢係一位公關，男公關。咁啊，男公關呢，又俗稱牛郎，大家可能聽過。咁冇錯啦，羅蘭係一位男子嚟嘅，雖然呢，佢係有型到係跨越性別嘅，我唔係話佢跨性別，佢係一個徹頭徹尾嘅男子嚟嘅。你睇埋佢一身肌肉，就會更加之係佩服並且確定佢係一位男子嚟嘅。我覺得最有趣嘅係呢，佢成個 package， 從呢個頭髮嘅顏色到呢個樣，以至於呢個身體呢，反差之巨大呢，簡直係一個日式二次元漫畫世界度走出嚟嘅王子嘅角色，太完美太優秀，所以你可想而知點解咁多嘅 fans， 主要係女士啦，咁真係要慕名一擲千金而來去見一見呢個二次元世界嘅王子，活生生喺你面前。咁王子嘅睡房呢，係永遠有加濕器，咁啊濕度係 set 喺70%，呢個據說係亞馬遜熱帶雨林嘅濕度，喺嗰度有據說冇人係會患上感冒啊。咁啊牙刷呢，每朝都一定要換新嘅，因為呢，牙刷就好似食過嘅棒棒糖，尋晚舐過，今日再舐呢，呢樣嘢呢，羅蘭係接受唔到，所以佢一定係用即棄裝，好似去酒店咁嘅。王子嘅客廳呢，永遠24小時都會長開住一個電視機，裏面有海浪嘅聲音，無論出街或者瞓覺呢，呢個電視都會長開住。咁啊，因為海浪嘅聲音係非常之療癒。咁有咁優秀嘅男人呢，係優秀到我哋嘅球王美斯喺上年嘅今日呢，都要去見一見佢。即係佢喺日本逗留唔係好長時間，睇一場波，咁亦都冇咩做到太多嘢。咁佢係選擇咗去同阿羅蘭會面嘅，真係球場上嘅王同呢個牛郎界嘅王，兩王相遇啊！呢個真係一個世紀嘅合照。而羅蘭本身都好叻踢足球，年少嘅時候真係以成為職業足球員為目標。當然同美斯可能唔係同一個層次，但係命運交錯，兜兜轉轉之下，結果以牛郎嘅身份受到美斯親自嘅拜會，收到佢簽名嘅波缽，呢個真係別具意義。相反，我哋睇另一張合照，美斯喺香港大球場嘅時候，點解好似刻意避開我哋應該都係同樣咁優秀嘅長官同埋前局長？呢個呢，恐怕係一個永遠嘅謎。好啦，講咗咁耐啦，我哋係時候睇下書啦。咁啊，今日呢，精選咗6句羅蘭嘅語錄，讓大家認識到呢羅蘭嘅自信滿滿，從而呢都可能學到佢1/10嘅鋼鐵之心，咁都唔錯啊。咁啊 ，The word perfect exists to describe only me。完美呢句話呢係為我存在嘅。咁大家已經 get 到羅蘭咁有型呢，唔淨係外在嘅，係從內到外再到返外，係咪講錯咗？提提大家啦 grammar 上呢 exist 要加返個 s， 因為呢個係第三身單數，係一個 it exists 咁嘅意思。至於發音方面呢，呢個字係好難讀噶。咁啊，首先 ex 佢呢其實係一個
有個 g 音，然後跟住嘅係個 z 音，係 exist。由於有 sts 咧，我哋個 t 咧又會有個 glottal stop 係唔發呢個 t 音，就會變咗 exists。OK， 咁我唔係專家咧，發音方面我都係唔講太多啦。咁跟住我哋繼續睇書咧，我想睇第5版。There are 3 ways in the world: the right way, the wrong way, and my way. OK， 咁好有趣啊！3種方法，正確的、錯誤的，以及我的做法，即係咧唔係啱又唔係錯，總之就係我嘅做法。呢個我好中意啊！呢個 my 大街咧，所以要讀 my way。OK， 呢個都係學埋 stress 添啊！grammar 上咧，嗱呢本書都係有教文法同句型結構噶嘛，即係羅蘭講咗幾隻字，咁但係咧呢位作者嘅編輯咧都可以將佢 elaborate 到2版嘢，去俾讀者係更加去學習多啲，更加去欣賞羅蘭嘅語法。當然羅蘭應該係講日文嘅，有人將佢翻譯做英文，再整成一本咁嘅英文學習書，咁所以咧人紅起上嚟，即係周邊產品係特別多啊！當然 there is 或者 there are 或者 there be 咧，呢個係一個好初階嘅英文嘅句構，但係仲係好多嘅同學咧係會受到中文嘅影響，寫咗 there has 啊 ，there have 啊。跟住咧，我想睇第13號，我哋有 My life is filled with too much happiness for me to hate anyone。會去討厭別人，代表人生過得太不知滿足，我做不到。My life is filled with too much happiness， 即係你嘅生命係太開心啦，開心到爆表啊，開心到滿瀉，就冇時間再或者冇餘裕咧，再去討厭，再去有仇恨，因為既然你太滿足，即係冇可能有不滿嘅空間，仲點樣去憎或者恨任何嘅人或物呢？咁咧，我哋要學嘅係呢個 to do 呢個嘅句構咧，即係過於 A， 所以無法 B。He is too kind for me to hate。他好親切，親切到咧我無法討厭佢。He is so kind that I can't hate him。呢個另一個句構啦 ，so 跟 that，to 跟 to 啊。睇多一個例句啊 ，The cup of coffee is too hot to drink。I'm too tired to walk anymore。咁喺呢度咧 ，to 咧係有過分過度嘅意思，所以咧引申咗一個負面，就係咧飲唔到呢杯咖啡，行唔落去啦。咁即係喺 Roland 嘅 bold statement 世界咧，你就會見到啲咁嘅例句啦。My future is too bright for me to see ahead。係咪好中二病啊？係咪真係好二次元世界咧？所以抵羅蘭發達噶，真係咁有自信。16號，與其跟渣男學香檳，不如跟羅蘭學雨水。掂唔掂？浪唔浪漫啊？情人節就到啦，大家一齊去學雨水，唔好學香檳。當然啦，對象係重要嘅。正所謂同對的人一起做嘅事，自然都對好多啦，係咪？好啦，點樣翻譯呢？ Drinking rainwater with me is much better than drinking Richard Hennessy with a boring loser。 渣男 boring loser，譯得非常之有趣。留意啦，呢度係香檳，英文呢係用咗一個proper noun 啊，即係嗰啲叫做專有名詞咧，大街，即係香檳都有好多種，係咪？而家話俾你聽 ，Richard Hennessy。如果作文包括 DSE 作文想寫得有趣啲嘅朋友呢，就不妨可以用下 proper nouns。中文未必嘅喎，我唔知道啊，我唔代表中文老師說話，我只代表我自己
說話，我對 DSE 作文嘅一個小貼士啊，用呢啲 proper noun。咁就嗱 subject 如果係一個動詞做 subject 咧，咁我哋加 ing 啦。咁所以咧 A is better than B。A is drinking rainwater with me， while B is drinking Richard Hennessy with a boring loser。咁而家兩樣嘢比較，呢個嘢既係動詞，亦好似名詞，我哋就俾個動名詞 gerund ing 佢啦。例如咧 ，Going glamping with my old friends is so much fun. His job is entertaining ladies。羅蘭語錄係咁嘅 ，A series of overturning precedents has created what I am now。連續顛覆前例，才能創造今日的我。OK， 係顛覆呢件事創造咗我。咁呢件事我哋俾翻 ing 佢。咁呢個語錄之所以咁有趣，亦都因為佢用咗一個比較嘅句型啦，一個襯托啦，唔知正襯定反襯啦。咁啊 better 係好重要，咁令到 better 再誇張啲，我哋可以加個 much， 咁就真係 much better 喎，成個句子真係 much better 喎。好啦，跟住咧嗱呢句都差唔多噶，唔係咁多人頂得順。Ladies shall live just by water。Bread and Roland alone。 女人只需要麵包、水及羅蘭就能活下去。咁我中意佢，因為佢用咗一個3嘅一個 magic number 排比陣式啊。Water, bread and Roland alone。咁而個 twist 一定係放喺最尾3號位嘅。咁啊值得提啦，呢個 shall 咧，可能係大家比較陌生啲嘅用法，咁呢本書呢都有解釋得幾好啦，表示說話方強烈的意向和決心。咁我哋睇下例句呢，講咗4個用法。首先係提案或者提出 ，Shall we dance？ 預測預言 ，I shall be back。決心意志 ，You should apologize to him。義務命令 ，You shall not steal。咁4個例句明明講緊 shall， 點解呢度偏偏用 should 呢？原因係 shall 同 should 的確係有啲淵源嘅。一般嚟講呢，會話 shall 嘅過去式係 should， 咁但係其實現實用法呢，好多時佢哋都開始係分道揚鑣啊。咁所以呢，我會覺得睇呢一句啊 ，shall 係比較正式場合嘅用語，非常之 formal， 俾人感覺係嚴肅正經。咁呢度係可以用 shall 嘅。如果呢度用 shall 呢，就會更加印證到呢個例句，呢個語錄佢嗰個 shall 嘅用法。我哋睇牛津字典呢，就會見到呢，佢係 old-fashioned formal。表示你係好決心、好堅定，我會譯做必須或者必然咧。咁佢係 should 嘅加強版嚟嘅，應該 shall 係勁過應該 should 嘅。而呢個情況咧，無論個 subject 係 I、you、he、she、it 都可以係跟 shall 嘅，冇問題嘅。You shall、I shall、he shall、they shall， 冇錯啦。好啦，本來就係想睇5句。但係我哋上咗癮啊，正能量上癮，停唔到落嚟。我哋睇多最後一句23號，就算是螃蟹，如果是由我接待，也會變得能直直走。似唔似 Harry Potter 啲咒語啊？直直走啊 ！If I waited on a crab, even the crab would walk straight。嗱，好感動啊！呢個好感動啊！首先咧，大家知道 waiter 係侍應，咁個動詞就係 wait， 佢係跟 on 嘅，呢個係接待，就唔係等待嗰個 wait for， 係咪？咁呢度用咗個 type 2 conditional 啦，係咪啊？人係人，唔係螃蟹啦，啲客都唔係螃蟹，但係咧呢度用咗一個假設語氣。呢度冇講咩 type 2、type 1、type 3，但係我哋喺香港學英文呢，有初中程度都知道呢個叫2號假設語氣啊 ，type 2 號條件句 type 2 conditional。咁俾我有啟發喎，係咪啊？
我哋做教育嘅，何嘗唔係將一隻隻螃蟹變做其他嘅物種，最後希望佢似翻個人，係嘛？打橫入嚟，打直出翻去，哇！呢個好美麗喎。我哋成日話拔尖保底，何嘗就唔係將唔係嘅嘢變到係，將係嘅嘢又變到唔係，係好 transformative 嘅喎，係嘛？transformer 老師係 transformer，學生又係 transformer，係嘛？理想係非常之理想，現實中係朱老師打直行入課室，唔打橫俾人抬翻出嚟，已經係賺咗。而家仲要同我講啊，將打橫入嚟嘅學生打直送翻出去。所以羅蘭絕對係朱老師或者每一位教育工作者一個榜樣。我相信佢唔做牛郎走去做老師呢，都絕對會有一番作為，會為教育界帶嚟一番動盪嘅。睇到一個例句 ，If the world were perfect, you wouldn't need Roland, right？ 頂唔順，個正能量爆標啦！今日嘅 quota， 今日嘅正能量 daily dose 呢，已經係攝取足夠啦，唔能夠攝取更多。OK，thank you，Mr. Roland。朱老師已經絕對地找回佢鋼鐵之心，冇90%都有80%啦。Thank you, Mr. Roland。咁所以呢，你都要知道羅蘭嘅一啲語錄，譬如呢句啦 ，Only two kinds of men exist, man and who else。你先可以了解到點解佢見到球王美斯之後會講出呢一句，呢個世上只有三種男人啊。OK， 佢為球王美斯而加多咗第三種嘅物種，就係羅蘭美斯與其他男人。不過呢句呢，其實我都覺得好正，但係呢個 grammar 應該錯咗，應該今次 exist 唔應該有呢個 s， 所以我就頭先冇介紹呢句嘢啦。今日講到呢度啦，拜拜。